成年我最深刻嘅，即係對我嚟講可能係，如果日本嚟講就係地震咯。香港嚟講，我自己最深刻就我個人我派傳單嗰樣嘢，而最深刻嗰咧就係其中一句，就係我派傳單途中有人同我講話，以一個好高昂、好 power 去講話，我唔參與政治，因為呢個理由而佢拒絕收我嘅傳單。即係呢個人講呢句嘢係令我好印象深刻。即係我就係好奇怪，就係香港人對好多嘢都不滿，但係又好冷感，又係好不滿，但係好冷感。即係佢覺得唔參與係有一種自豪感，令到覺得係一種係啊。其實呢種情況其實好耐已經有㗎啦，咁耐都有㗎啦。撚蠢就係話咪話啲文字低嘢咯，就係啊。咁但係我想講呢，即係可能即係啲聽眾從佢屋企部電腦或者 iPhone 聽我講佢講呢句嘢，你覺得係啊啲人係咁，但係我諗我作為一個親身落到場派傳單，聽到親身嗰個人用佢把口講呢句説話，去真心咁樣講，咁樣聽到呢句説話，我覺得好震撼。即係嗰種唔參與嘅程度，原來可以去到咁開心、咁興奮，因為我唔參與㗎，耶！即係去到嗰個地步，但係嗰樣嘢其實佢係獨善其身，但係其實佢係身在其中㗎喎。冇燒唔到佢都，即係佢其實係燒到佢，但係佢有怨言嘅嘢，就即係佢已經燒到佢啦。係啊，但係佢又拋話佢唔參與，即係我覺得好奇怪，點解會咁？食花生啦，即係覺得喺旁觀可以評論你好多嘢。但係我加電費嘅係關佢事嘅，佢喺度鬧一句，即係話佢唔不滿啦。我想講就係佢對呢個政府嘅不滿，佢對呢個社會嘅不滿，都等同我啱啱講嗰啲佢 like 啊、嗰啲轉載啊、retweet 一樣，都係一粒子彈嚟。即係我會覺得咁問題係幾時會有第一發嘅子彈出現呢？